大家可以開返會啦。湯先生就好多謝你咧，今次咧就我哋用咗1個鐘頭40分鐘，1個鐘頭20分鐘咧，就係問你個問題。喺1個鐘頭20分鐘咧，我哋都好了解你答問題，你盡能力去記得，你盡能力去答。但係咧，因為你有幾個調查咧，跟住政府一個，立法會都一個，所以你會好小心去答我哋啲問題。所以開頭嗰陣時咧，我哋都解釋咗俾你聽。你喺我哋而家邀請嘅，你唔受我哋嘅權力保護嘅。咁我哋而家又覺得喺憑呢個平衡咧，找出個答案出嚟咧，就係因為如果我哋再繼續咁去問你個問題咧，我哋用公帑嘅好啲時間咧，都係嘥嘅。第二樣，我從你個角度去睇，因為我哋如果你要新聞你嚟咧告票要出票出傳票要你嚟咧答咧，你有個保護嘅，呢個係受呢個 P&P 嘅保護，或者我叫我哋嘅 legal adviser 解釋俾你聽，你個呢個 legal position 係乜嘢legal adviser 多謝主席。就如果係委員會決定咗咧，係向證人發出呢個傳票，就命令佢哋出席呢個公開研訊，作出呢一個嘅證供嘅時間呢，正如主席頭先所講啦，佢就會受到我哋香港法例第382章立法會權力及特權條例底下嘅就住一啲證人呢嘅一啲嘅豁免權啊，同埋啲特權啊，就會作出一啲嘅保護。咁呢一個就係詳細嘅條文，譬如好似個條例裏邊所講嘅第14條啊、第16條啊，咁嗰啲嘅條文呢，都係會適用於保障出席嗰個公開聆訊嘅證人嘅。多謝主席。即係喺呢度咧，我哋為咗大家，為咗要進展呢個公開聆訊個進展咧，我哋係決定咗係俾個新聞你嘅。咁咧，我好希望咧，你俾陣間臨走之前咧，俾你嘅地址，我哋可以發呢個票俾你，同埋係我哋將會有一個時間話俾你聽幾時有另外一個公開嘅聆訊喺度。咁啊，今日好多謝你係有嚟咗陪咗我哋1個鐘頭20分鐘。咁咧，我哋就都係希望咧，你下一次可以有多啲時間去睇呢啲文件。可以令到你記憶係可以帶翻你而家喺個情況，俾你答到我哋啲問題，又有個保護呢個法律嘅保護啦。咁下次我哋希望咧更可以好啲咁去做。另外阿毓民同埋阿吳良星，黃毓民同埋吳良星應該你哋跟住去發問㗎。咁我向你兩個道歉咧，因為如果再發問落去咧，佢都答唔到你㗎啦。大家我哋唔介意再去問多1個鐘頭、2個鐘頭，但係令到大家坐喺度咧，得個問字，佢又唔答到。咁我向你道歉兩個。下一次咧，毓民你就係第一個去問呢個問題，跟住就吳良星，另外跟住第啲議員。好多謝各位，唔好意思，今次要剪報啦，今次真係要剪報。如果唔剪就唔得啦。咁沈慧處長，好多謝你班同事同埋你一齊嚇。OK， 多謝晒各位。